咁多位朋友大家好，咁今集呢，我就真係有啲無語嘅，咁涉及到阿 Gigi 啦同埋阿峰呢兩個人嘅，咁佢哋兩個呢，琴晚就喺個 Facebook 啦同埋個 Instagram 嗰度出 po， 係一啲錄音片嚟嘅，大家都好清楚㗎啦。咁個內容呢，就係話我以前喺個暹羅線嗰度請罌嚇，咁你哋兩個聽住啦。咁當其時我師傅呢，就話我仲未係時候，係都唔肯開罌俾我，咁我又好中意供罌喎，咁我咪揾阿 Well 師兄咯。咁阿 Well 師兄貴人善忘啊，點會得閒應酬我啊？咁佢咪嗌我落去暹羅線嗰度請阿婆啲罌咯。咁我又好想請阿婆啲罌，咁我咪揾咗暹羅線去到揾你哋咯。咁你哋兩個聽清楚啦，我係由始至終都係請阿婆嗰啲罌嘅啫，唔係問你哋兩個請罌。你哋要知道呢樣嘢先。第二樣嘢呢，你個角色阿 Gigi 同埋阿峰都係啦，你只不過係一個代理，呢個又好聽啲嘅啫。唔好聽嘅，你只不過係一個打工嘅角色。你做錯嘢，虧空公款，落格穿櫃桶底，各樣那樣，阿大佬 Well 炒你呢係好合理嘅。同埋呢樣嘢呢，到今時今日，我係冇呃過人哋一分一毫，行得正就企得正。嗱，阿 Gigi 同埋阿峰，咁我以前真係真金白銀俾錢落去暹羅線嗰度，同你去到買阿婆嗰啲罌噶嘛，係嘛？翻去工程，咁你係有份收錢噶嘛，你都係有份袋噶嘛。咁你都可以將我嗰啲嘢去到派通街。咁日後或者之前有好多客人去到問你工程聖物嘅，有啲乜嘢依郁，你又將嗰啲客人嗰啲資料周圍走去派通街咯，係嘛？咁你又對唔對得住嗰啲客人呢？有冇咁嘅道德呢？係嘛？咁其實較早之前呢，我已經係澄清咗㗎啦。咁一路以嚟，由我開始賣罌、出廣告、擺上 YouTube 嘅時候，已經係受到好多是非啦，去到攻擊我，話我冒認阿 Well 師兄個朵呢個名啊，走去呃人錢，話我啲嘢係假嘅。咁無奈之下呢，我就真係忍唔住，就發咗一個聲明，打咗一篇文字呢，俾阿 Gigi 你去到睇㗎啦，喺 WhatsApp 嗰度，大家都可以清楚睇到㗎啦。咁你又周圍走去同人講話我啲嘢係假，攞嗰啲錄音片呢，周圍去到播俾啲人聽。咁其實搞到今時今日行到呢一步呢，我都要多謝下你嘅。如果唔係你逼到我揾阿 Well 師兄去到澄清，我今時今日呢，就唔會話咁好彩可以加盟到美國靈異佛堂同阿 Well 師兄合作啦。咁亦係好多謝 Well 師兄睇得起我啦，係嘛？咁其實到而家呢，你哋兩個已經係一無所有㗎啦，係一無所有㗎啦，就唔好再搞咁多是是非非出嚟。我之前受到所有嘅是非呢，都係你哋兩個喺暹羅線嗰度搞出嚟，搞咗咁耐，搞咗咁多年，我係其中一個對象嚟嘅啫。其實啲粉絲好老實嘅，係唔想聽到你哋呢啲是是非非。啲粉絲係最想聽到啲乜嘢呢？你哋點樣去到交代翻黑皮鬼嗰件事？如果你哋係有本事嘅，你哋就做一個澄清，去到交代翻黑皮鬼呢件事啦。咁就係咁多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